天空之鏡嘅冰島吧。我要行入嚟呢個位，覺得可以睇到呢度先有幾高。噔噔，又要唱 Let it go。大煙道，我以為喺呢度發生緊工業革命。早晨，今日嚟到第6日嘅冰島，而家準備出發啦。不過要首先去咗叉電先。哇！呢度個風景靚到，你睇下啲山，仲有今日配合有陽光，哇！黐孖筋靚到。嗰邊仲有啲馬仔啊，而家白茫茫一片出邊。現時嘅氣溫好似係-3度，因為打橫一大片都係雪山。因為而家越近北邊嘅地方呢，原來已經落晒雪啦，而家都只係10月22號就已經咁樣啦，厚厚嘅雪。嚟到冰島第6日嘅行程啦。今日嘅景點主要係圍住米湖附近周邊嘅景點。第一站我哋嚟到眾神瀑布，之後就會去到魏火山口群，沿住米湖邊嚟到黑色城堡。下一站就係《冰與火之歌》嘅拍攝場地洞穴溫泉。應該男女主角就喺個洞穴裏面個溫泉嗰度就拍咗場戲，都係要走入個窿度睇睇。最後就係去到地熱谷啦，有好多硫磺坑嘅地熱活動嘅地方。我諗估計就好似日本嗰啲地獄谷、北海道嘅地獄谷一樣。而今晚嘅住宿就係位於冰島北邊第2大嘅城市胡薩維克。既然嚟都嚟咗啦，喺睇片之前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啊！黐線，而家-4度咯。嚟到呢個叉電站呢，要喺度叉一叉電先可以繼續行程，再去呢個 Supercharger 嘅站再叉過。如果唔係搞唔掂。頭先仲要咧插入去嘅時候咧，唔知係因為凍得滯定點咧，神神地插唔到電咯，跟住要大力啲揈佢2下拍醒佢。拍人哋嗰個叉電站個頭，唔知係咪有啲咩嘢卡住喺裏邊？哦，佢前邊一排雪山，睇下靚到，靚到咧，噉一聲。前面咧，你叉電嘅時候咧，你前面可以去呢個位，有toilet嘅，有啲超市，有啲嘢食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幼稚園，大家返學啊！我哋個車頭都向住雪山方向駕駛啦，就係我啱啱講嘅呢一排嘅雪山，超級靚，仲要加上今日呢，好好天啊，冇落雨啦，又冇落雪啦，藍天白雲啊！後面遠啲嗰邊都有啊，你睇下。係喎，震撼啊！呢度勁震撼，成班雀仔一齊飛，係幾隻咁樣一齊成群結隊咁樣飛，好搞笑。你喺冰島呢度呢，你就有時候會大風度呢，見到啲雀仔呢係逆風飛嘅，佢有拍翼，但係佢唔係向前行。好大隻啲風。好大隻啲雀，呢度都係勁多啊！哇，超級多啊！佢哋係咪要去遠啲嘅地方過冬啦？呢個呢，場景有少少似無人機啊！真心，睇下呢度，見唔見到呢個山？仲有啲光，雪山仲有啲陽光打落去就嚟。呢度全部都俾冰雪覆蓋住啦。前面呢個雪山好靚啊，有個三尖八角咁樣嘅感覺，尖尖地，佢個頂都仲未俾雪包圍。然之後仲見到少少月亮仔啊，唔知呢度見唔見到呢？但我肉眼睇到，好靚啊！我哋仲有23分鐘先到，全部都喺呢個大山大雪度穿山越嶺，靚到爆炸。真心，我哋又要嚟 Supercharger 度叉電。喺呢一個去啲旅程之前呢，喺啲景點之前嚟到呢度叉電先。啱啱去咗 Bonus 買咗今晚要食嘅嘢，喺呢度發覺呢係揾唔到廁所。Anyway，
佢呢度全部俾呢個雪山包圍嘅一個平地，幾靚，仲見到月亮添啊！而家已經，我哋個行程都幾緊迫，因為而家都未開始，啱啱成個朝早開到中午呢段時間，而家都1:43，都係搞緊叉電。至於尋晚就住一啲可以叉電嘅 city 啦，尋日嗰度呢冇得叉電，一個錯誤嘅選擇，發覺。而家呢去到眾神瀑布呢，如果而家開車都要揸成51分鐘，2點半先到。希望我哋可以快啲啦，因為呢個快叉呢 Tesla 呢個叉電呢 Supercharger 都已經叉好晒啦，99%，我哋可以進行我哋嘅旅程啦。但係都好問水俾大家睇下，咦 complete 咗100%添。但係呢個都幾問水，我哋去好多地方，呢一度，去到你今晚嘅住宿得返17%，其實好啱好。沿路佢都冇再 suggest 啲叉電站，所以再睇下點。超靚呢度，有個湖啊，天空之鏡嘅冰島版，睇下反射咗嗰啲雪山落個湖面度。哇！而家有太陽，雖然0度，但係好熱，我想講。但係都想講呢個真係好靚呢個。哇！超級靚 ！Oh my god！ 離開呢個雪山呢個小鎮啦，北部嘅一個小鎮，準備入隧道。我真係第2次喺冰島入隧道啦，第一條係嗰個海底隧道。呢一個呢就似係山，即係有啲分別。佢啲隧道呢記得唔會超重，佢有 camera 會影嘅。但係呢，佢個外邊呢都係即係我意思嘅裏面隧道裏面嗰層外牆呢都係咁樣，唔係香港咁樣咁光滑嘅。佢係好窩嘅，因為啲石喺度凹凸不平。睇嚟好長㗎。到咗呢個眾神瀑布嘅位置啦，喺車度你睇下望落去。已經見到啲瀑布啦，仲加埋雪，太好啦，好靚啊呢個！咁前邊呢度應該有兩邊 parking 嘅，因為瀑布你知可以分左右咁樣睇噶嘛。咁我哋就而家停咗呢一度先啦。嚟到眾神瀑布嘅呢個停車場落咗車添啦。好好奇究竟咩人會喺度野餐呢？都幾靚嘅呢度。而家呢啲地下全部都係冰，全部係一個冰水嘅狀態，幾靚咁。我哋係咪應該由呢度開始行入去呢？有個閘，呢度開始行入去睇下。行到呢度就見到個瀑布，唔係瀑布，流落嚟嘅水係藍色㗎，見唔見到啊？好靚啊！中間呢度仲有個橋添，好似可以俾人行過㗎，一陣可以睇下點樣行，可能呢度兜一個圈。原來呢度呢係未到㗎，一直延伸去到前邊，見唔見到？呢度有少少嘅瀑布，就喺呢個位啦。大家記得着好防雨衣物啊，戴手套，同埋記得對鞋要防水，唔係都幾難行。哇，靚到！呢個就係眾神瀑布啦。有幾多個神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眾神。啲水真係藍色㗎。而家又開始落雪啦，定落雨啊！唔知點解我哋永遠去瀑布都係落緊雨嘅。都有觀景台嘅，就係左右兩邊唔同角度望到眾神瀑布啦。而我哋呢，而家就行緊瀑布嘅左手邊，佢呢度啲路超級跣，哇！啲冰水啊，上到嚟呢個圓形有個花園仔嘅觀景台，見到啦，哇！好壯觀啊！幾條瀑布一齊衝落嚟，所以就叫眾神瀑布啦。沿住呢度一直慢慢伸展到頭先停車場。而家仲係電近距離睇到呢條眾神瀑布。啱啱睇完呢個眾神瀑布呢，而家咁樣慢慢碌住先翻落山，因為係暗斜嘅一條冰加雪，再加上而家落緊雪嘅一條路。
攞口水 feel 嘅好。出面又落緊雪啦！如果大家想喺眾神瀑布去 toilet 嘅話呢，係有嘅。行前少少呢，有個黑色嘅一間 cafe 啊，咁樣賣啲手信啊 souvenir。咁咧佢裏邊有 WC 嘅，而裏邊呢係要俾錢嘅。但係呢，好多人都係唔俾錢。應該咁講，你可以俾錢嘅，你亦都有唔俾錢嘅方法。有啲外國人就會叫你喺後面行啦，不過都冇人理嘅。其實你中意想俾錢就俾錢啦。嗰次係200蚊，我查到係200蚊嘅冰島幣，10蚊10個幾一次港紙，就係咁啦。而家我哋去下一個景點，但係呢部車呢就好似 short 咗，佢就 calculate 唔到我哋下一個景點去邊度。想點？呢個冰島落咗雪之後呢，加上佢個地貌呢，令到我有個感覺好似去咗太空啊！呢度仲未月球，我哋一陣就會去大家睇下月球嘅表面一啲假嘅火山口形成嘅坑洞。呢個位呢都幾跣啊，大家小心啲落雪，因為佢斜路仲要落去。而家行到隔離呢度有一個湖，見唔見到湖面呢度呢？係中間未結冰，側邊已經結咗冰啦。嚟到前邊呢個位啦，見唔見到呢個12點鐘方向呢度係啦？呢度呢有個我類似火山口凹咗入去嘅感覺，係咪應該係話隕石跌咗落去有個窿度咁樣嘅感覺？跟住呢呢邊呢，就有個少少嘅山仔，其餘呢都係平地嚟嘅。我哋而家仲有7分鐘就到啦，睇下唔知係咪真係呢個位先？呢個湖仔都幾靚，所有嘢加咗雪我都覺得好靚。其實我哋今日嘅景點呢，就係喺米湖周邊嘅景點啦。首都嗰邊呢，最出名呢就係藍湖啦，而北邊呢，最出名嘅地熱溫泉呢，就係米湖啦。米湖呢都係有得浸嘅，咁但係就好似冇乜時間，所以就唔浸。咁藍湖當然係藍色啦，米湖唔通係米色？據說都係同藍湖地熱咁樣嘅溫泉咯。有個 information center， 我哋係前少少。呢個記住，大家揸車嘅話咧，呢個佢有個小哈哈，佢會偵測你嘅速度。然之後咧，如果你超速，應該會影相。就到啦，就到啦。因為呢度話就轉入去就係。係喎，係喎。好啦，落咗車啦。就係頭先咧，大家見到有個 I 字嗰個 information 嗰個位嗰度落車，就嚟到呢個偽火山口群啦。會有張圖，有好多條 path 嘅。我哋而家喺呢一度啦，有個停車場，我哋要行。呢個最大個窿窿啊，見唔到？月球表面啊，就喺地球啦。呢度呢 keep 住條路一直行呢，你已經見到有啲呢啲口啊，凹咗落去。有隕石撞擊地球啊！呢個就係證據。見唔見到呢度勁多都係，你可以行到好遠嘅，你可以去。我見到嗰度係最大嘅。頭先睇到個地圖，哇，超大！中間仲有個湖，結咗冰咁啊！個湖面已經，因為全部都係白色嘅話更加有 feel。我諗綠色都應該好睇嘅。呢邊仲有個觀景台，我哋一陣行去望下先。我想講呢度真係好靚，好靚，真係好鬼靚，睇下，哇，超靚！喺呢度有條樓梯呢，可以行落去嘅，不過呢，好似下邊又有個閘喎，係咪封咗唔俾行呢條 path？ 因為落雪，竟然俾我發現呢度有羊啊！見唔見到呢度一堆？呢個位。圍羊取暖，佢湖邊喎，係啊，喺個湖邊咯。但係個湖好似已經結咗冰啦。中間呢個山有少少似富士山，好似個個山係咁嘅形狀。喺呢個角度望呢，你就見到呢個少少山丘仔嘢凹落去，好似俾隕石撞咗咁樣。因為呢揾唔到一個高啲嘅地方影啊，佢落雪呢，裡面行嗰啲 path 呢。封咗，只可以行去觀景台，但係觀景台呢就好似望唔到一啲好遠好遠嗰一堆，就你睇唔到個窿噶啦，因為唔夠高。影多次俾大家睇，我哋而家只可以行到呢一條path，其他都封晒，所以冇得行。羊啊喺雪地度覓食，食緊呢個冰
草或者係草仙草冰，好靚係咪？冰島真係好靚，落咗雪仲靚。我哋咧下一個景點咧就係要參觀一堆麒麟怪石啊！其實咧應該就係喺呢度裏面，我哋只不過而家圍住佢行嘅啫。你睇呢架車幾大㗎？哇！鏟雪車勁高身。咁咧呢啲麒麟怪石咧係黑色嘅，但係咧而家已經俾雪咧鋪咗一陣啦，見唔見到？所以我哋呢度睇嘅就好似一個白雪嘅黑暗城堡。曾經都有電影喺呢度取景嘅，一陣落咗車再喺實景再影俾大家睇。就快到啦，你咗2分鐘就可以轉入去呢度，裏面可以泊車。繼續呢個位轉，呢個山好型，加啲雪落到一條條咁落嚟。我哋好遠影就係見到呢就見到呢個山，側邊呢啲就係奇形怪狀嘅石。停咗架車喺度呢，你就見到呢個閘口位噶啦。呢個左手邊200米有 WC， 睇下啲積雪幾厚。咁我哋咪上去望下先。好，哇！你睇超厚。所謂上山容易落山難，我相信我哋呢度咁樣着落嚟呢，就會跣住落嚟啊！岩石一堆岩石整成嘅黑暗城堡係點嘅呢？哇！呢度真係好高啊，望落去。唔係冬天嚟嘅話，相信就全部都係黑色嘅，就好似一個城堡一樣。你見到中間咁樣幾高，落咗雪呢，就好似落咗雪嘅黑暗城堡。噔噔 Oreo 城堡。我哋呢啲景點呢，圍住米湖啦，而呢度呢，仲有個牌呢，介紹呢湖裡面嘅生物，有啲咩魚啦，連蚊都介紹。呢度有嚿石俾大家打卡，唔係講笑啫。發覺呢，北邊呢邊嘅景點呢，都唔係好多遊客嚟嘅啫，可能因為比較遠。呢個就係黑暗城堡啦，超靚 Frozen 咁樣。好啦，呢度呢就係佢本身嗰個樣啦，其實係咁樣嘅。你問一問似唔似城堡呢？你哋覺得？咦，原來個 path 都可以幾大嘅喎，行得。呢一邊呢就有講解點樣去形成呢一個地形啦。再行入去望望，好跣！呢個水平線望真係有啲唔同嘅感覺。我而家咁樣跣住落嚟，頭先係一個高位咁樣望嘅，而家呢係水平線咁樣望。你又見到啲石呢真係好高嘅呢度，真係超級高。然之後再加上呢個咁嘅雪，我覺得爭塊板呢就可以咁樣上翻落去。哇，好靚喎呢度！呢度呢就講咗呢有好多唔同嘅 path 嘅，呢個60米就去翻停車場啦。冰天雪地，超靚！呢度應該爭隻鹿啦，同埋雪橇。超靚喎！Frozen 又要唱 Let It Go。前面呢就見到嗰堆石啦，你哋可以見到幾高啦。頭先高位呢就睇唔到嗰個感覺，呢度呢咁仰望上去，好大嚿石啦呢度。喺呢度影張相啦。我要行入嚟呢個位，覺得可以睇到呢度先有幾高。噔噔，要翻上去停車場啦，等我表演滑雪俾大家睇。你咁樣行其實有一種溜冰嘅感覺，因為喺沙丘巷戰，人哋係滑沙滑滑。行上嚟呢個位呢，其實有廁所嘅，
但係咧我見到咧要俾300蚊邊度幣，所以都係唔去啦。佢後面嗰集咧仲要防止你咁樣旋轉入翻去，呢個係旋轉嘅，係唔得㗎。所以大家之前去定或者俾錢啦。哇！想講而家積雪超深，深到踩落去咧，你睇好似有啲雪入咗鞋添，有啲凍凍地。前面呢一個呢，就係最大嘅魏火山隕石咁樣嘅口。我哋而家呢，即將要去嘅景點呢，就係洞穴溫泉。呢個洞穴溫泉咧好出名嘅，要擒入去嘅，喺個窿裏面咧就有個溫泉嘅。但係而家近年咧，冰島政府咧就唔俾人再喺嗰度浸溫泉噶啦，因為嗰個地熱嗰個溫度咧無啦啦會時高時低啊，避免大家會灼傷，所以就禁止俾人落去。之前咧就喺度拍過呢個 Game of Thrones 啊，《冰與火之歌》嘅拍攝場地之一。就男女主角喺嗰度拍過戲嘅，順便就落去個洞度。而家都5點啦，我哋都可以趕得切。好彩呢度條路就係咁噶啦，哇高高低低咁嘅，哇勁燈啊，勁燈，仲要係單程路嚟嘅。咁如果有車出嘅話，咁點樣樣呢？哇有個窿，哇！嚟到可能今日最後一個行程。嗱呢度有人偷偷地飛航拍喺嗰度，唯一一架車，同埋我哋呢個景點就係洞穴溫泉啦。嘿，我身後邊呢一個窿就要行入去，裏面就有溫泉啦。裏面就係 Game of Thrones 嘅《冰與火之歌》嘅拍攝場地。而家禁止落去 bathing 啦，呢度有個牌 Popular Bathing Place， 1975年去到84年啊。因為火山爆發而令到呢度嗰個水溫急升至到60度，佢真係有寫 Recognize it from the popular TV Game of Thrones， 就係呢個窿啦。我哋望下裏面咩情況，再睇下入唔入去先。哇，要帶燈㗎整。嗱呢度呢，就應該有人行過，所以先至會上面仲掛住啲水係滴緊。呢個你冇睇錯，裏面真係一個窿，裏面真係一個溫泉嚟嘅。但係我哋究竟行唔行入去咧？好似好黑啊，好驚添。好，我哋入咗，哇！見到啦，藍藍地色㗎，喺個 camera 呢度睇到。咦？但係有啲 outflow 先，等等。問多次，入咗一半個洞穴，我哋因為唔係我驚咯，見到藍藍地色㗎，見唔見到？咦？有 outflow 先，瘋狂 outflow。可能呢個入邊有啲溫度啊，啲水記唔記得前面呢個窿藍藍地色嘅水溫？呢邊就係溫泉啊，就係拍攝嘅場景啦。啲路呢，有水呢，又有雪啊，好似好跣咁。冰條，仲有啲水，哇！影到啲石頭呢係咁大塊㗎，係即係一個人咁大塊。我隻手係咁細啦，因為咁大塊啊。睇唔睇得出啊？穿過呢條路咁樣行入嚟，出面冰雪世界，《冰與火之歌》嘅拍攝場地啦。60度。60度。咁樣嘅有啲冰條。又落咗車啦，頭先講錯咗，原來唔係最後一個景點，呢個先係最後一個景點，仲要泊車俾錢。呢個咧係類似地熱谷。成個地方咧都係地熱，我覺得有啲似，可能有啲似日本嗰啲地獄谷，北海道個地獄谷，或者可能係九州嗰啲地熱溫泉嗰啲嘅地方。咁咧呢個位咧泊車咧，如果揸入嚟仲要俾錢，要記得要俾錢，因為咧你一入到車場呢個位咧，前邊就有 cam 已經影到你車牌啦。佢就如果你冇俾錢咧，俾佢 check 到咧。佢應該都會 check 到嘅，就會同你租車公司講㗎啦。然後你到時就唔係俾停車錢咁簡單㗎啦，你就要俾罰款㗎啦。所以大家就記得俾錢啦。如果唔係就唔好泊入呢啲付費嘅停車場。估唔到有咁貴，12蚊 ISK，因為佢話佢係
privately owned 嘅靚。多謝地主俾我哋入嚟啊！行入去睇下先。如果唔係呢，其實呢，見到嗰邊呢，頭先好遠有個地方呢，有個吉位嘅，見到有啲車牌嗰度，咁佢哋就可能就唔想俾錢就行入嚟啦。哇！地主呢個 app 可以用到 app 係。果然啊，地主。勁啊！見唔見到前面呢度呢，出煙嘅地方就係啦。頭先沿路上呢，因為米湖呢，呢個溫泉嚟噶嘛，都係地熱嘅。其實基本上呢，冰島呢，你開水頭呢，你開水龍頭嗰啲熱水呢，都係嚟自地熱嘅水。你會聞到一陣呢，有啲硫磺嘅，即係呢個陣味啦，你就知道係啦。除咗某啲地區呢，係冇提供地熱嘅水，啦我哋有一次住宿呢，就係啦，佢就應該係儲水式嘅熱水爐，香港咁理解啦。咁就煲咗一個水，如果你用晒嗰批熱水呢，佢都有寫明要等1個鐘頭去煲翻滾，超級凍，成條路都結咗冰㗎。嚟到呢度有個展示牌，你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停車場係停咗喺呢度啦。然之後而家呢圍住，你可以咁樣行，成個 area 都係地熱嘅，喺出邊煲緊水啊，超級大。呢個就係米湖啦，而呢一個呢，就係米湖隔離呢度嘅地熱嘅區。哇！成高達200度噶，深度1000米深添啊！呢個就有一個小小嘅看台仔啦。好，就喺度，其他都鋪晒雪嘅，係得呢度變咗泥啦。咦？冚咗個看台仔，行出去唔可以行出去，封住咗。所以我真係冰與火之歌啊！今日，哇！出緊煙啊！嗰度煲緊水啊！隱約地，因為而家天色開始暗啦。哇！嗰個人行得咁近，聞到勁大陣硫磺味啊！呢個嗰個程度係，因為我冇去過九州嗰個大分縣，所以我唔知道係咪可以咁近喺度，連埋雪山一齊咁樣睇，成件事真係有啲黐線，同埋呢度好空曠，超近距離睇到。裏面高達80至90度，所以有呢啲欄呢圍住，唔可以行出去。基本上呢度成大片地呢都係任你行嘅，除非佢攔住咗唔俾你行啦。咁呢一個只不過係亦多人行嘅一條路，但係你見到其他呢係鋪滿雪，係泥落嚟呢度。但我覺得個硫磺味唔係好勁。我之前都去過登別嗰個北海道登別嗰個地獄谷，嗰個就真係硫磺味超勁。呢個我就覺得麻麻地，唔係好臭嘅啫，可以接受。但係個視覺效果一流，你睇下呢度，哇！大煙道，我以為喺呢度發生緊工業革命。大煙道好似呢度有人。有個工廠喺度整緊嘢咁啊！嗱，遠處仲有一個，我聞到呢一陣味呢，就係 exactly 咧，哇好臭！你開水龍頭呢，冰到啲水龍頭熱水呢，哇蒙咗添，就係咁嘅味噶啦。想講而家佢水蒸氣好勁，因為真係好熱，成個地下都濕晒，哇好臭啊其實。不過都係北海道嗰個勁啲個味。呢個都接受到，超勁！前面仲有一個，究竟睇唔睇到呢？行快啲先。呢個前面喺度最盡頭就有呢個啦，有少少拱起嘅，有啲石搭喺度，然後好大煙咁樣噴出嚟。究竟呢啲石頭應該係人為擺上去啊，定係點呢？斷估應該都係人為，唔會天然咁無啦啦有堆石，然後有啲煙咁樣噴。但係呢個可以係再行近啲喎。竟然冇嘢攔住喎，你又可以敷個蒸汽，steam， 呢度幾高，後面仲有雪山。
天嚟睇真係好有視覺。我哋而家喺呢個地獄谷嗰度回程啦。以我所見，好似得翻我哋兩個咋，啲人走晒。因為而家都接近6點鐘啦。而家哇，呢個好臭，其實冰島啲熱水就係呢一陣味。而家10月中呢，大概日落時間呢就係6點左右。揸車就會好黑嘅啦，好難揸車。呢個都係個少少，都係出緊煙嘅呢個位。呢度嘅地下全部都係泥地，同埋有少少石頭，所以大家都係着翻啲適合嘅鞋啦。再經過多一次呢個煙霧彌漫嘅感覺，地熱製造嘅仙氣。多謝大家收看，今日嘅景點呢就應該係咁多。原先呢有個火山口，我諗都去唔到噶啦，都唔係我諗，因為呢太天黑啦，冇時間去啦。呢2日呢嘅路呢其實係最遠嘅，啲景點與景點之間呢其實亦都係比較遠。但係米湖呢度就周邊啦，但係你要去經過西北呢去到北部呢，要揸成幾百公里，所以建議呢都係住翻2日咁樣先至可以分擔你每一日揸車嘅時間。再加上呢，其實北邊呢邊呢嘅景點呢比較少遊客，但係都唔代表呢唔值得睇。所以我覺得有時間呢，如果你想嘅話呢，都可以嚟次冰島嘅環島遊。我而家越嚟越凍，呢個位都跟住呢個位。咁我 feel 到硬咗咁樣，好，我哋離開呢度啦。住宿開箱，再見。呢度經過見到有間教堂，呢啲都會着啲橙色、紅色嘅燈，可能真係好睇啲，係咪呢？大家點睇？我哋而家正在去緊北邊嘅小鎮，名為胡薩維克一個小鎮。呢個小鎮呢係喺位於冰島嘅北面。出名啲咩呢？就係出名睇鯨魚。而我哋聽日呢，亦都朝頭早準備會參加，已經報咗名㗎啦。觀賞鯨魚旅行團啦，仲要係 guarantee 你99% 都睇到嘅，因為呢個 city 出去。如果睇唔到嘅話呢，佢就俾你免費再參加多一次。我諗睇唔到應該再參加。其實呢，應該咁講，冰島好多個 city 都可以睇。咁而我哋揀呢個呢，就係因為佢好高嘅機率可以睇到啊，咁令到我哋嘅行程唔會有延誤，亦都唔會耽誤到，同埋確保會睇到。所以如果大家去北部旅行嘅話呢，都可以嚟呢個小鎮去睇鯨魚嘅。仲有3分鐘就到我哋嘅住宿啦，遙遠已經見到呢個鎮好似都幾多人住。呢個係一個漁港嚟嘅，以前呢一度呢係以呢個捕鯨為生。北邊嘅第一大都市呢就係阿雷里德啦，第2就係呢度啦，第2大都市就係呢度。今晚嘅住宿已經到咗啦 ，Pros Plaza Guest House 就係呢度啦。我哋拍好架車先，我哋頭先已經入咗大門，右手邊就有條樓梯上去，上面已經係廚房。呢個就係我哋間房。首先有個衣架，仲有床啦，有個書台嘅喎。呢個又係冰島好中意用嘅綠色。鏡頭一轉，再嚟呢個廁所，哇，都幾乾淨，好光猛添啊！風筒上去睇下先，廚房喺上邊，聞到有人煮得好香。哇，真係喺度食緊嘢。今日煮呢個都係今日買嘅。厲害，我哋今日食呢個。仲有個呢個 kitchen 勁大咯。今集第6集嘅冰島旅程就完結啦，可以留言冰塊，或者大家有咩睇法都可以留低，咁就可以大數據推到多啲人睇噶啦。中意我呢集嘅內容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個 channel 啊！下集見，拜拜！咪走住，可以繼續睇埋以下嘅花絮。靚到呢個小鎮，睇下嗰邊雪山鋪晒雪啦，好想掂呢啲雪，好似好乾淨咁。好似好乾淨，冰粒一樣。幾聲，哇，好舒服！因為佢呢個結咗冰喎，我完全撳唔開喎，唔講笑。但係都，哇！我以為佢要甩落嚟睇。啊，啲雪唔係雪咁簡單，係冰。
下次再見。